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開香檳或者氣泡酒。通常開心嘅場合咧都會開支香檳啦，但係如果開香檳嘅時間咧彈親隻眼或者傷到人咧，咁就唔好啦。有時喺啲高級餐廳嗰度咧，如果開香檳嘅時候，卜一聲咧就好核突啊！好啦，點解嗰個香檳咧嗰個蓋咧係咁樣嘅設計咧？因為咧佢入邊好多大氣壓力嘅。咁如果唔小心嘅話咧，一鬆開就會卜一聲，就會彈咗上天花板噶啦。大家要小心啦，所以咧就用隻手指公撳住上邊先。好啦，撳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用右手，即係嗱我左手嘅，咁我哋用喺個底嗰度咧就擰嘅，唔係喺個上邊嗰度擰。咁擰到幾時先唔會卜一聲咧？嗱，我就用隻中指，留意翻我隻中指啦。呢一個位，啱啱好一隻中指位，跟住開始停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側埋一邊，令到嗰啲氣咧就會喺一個窿嗰度擠出嚟。大家好留心咁樣先可以聽到嘶一聲。我哋再聽過啦。初都練咗好多次先成功㗎咋，大家加油啦！點樣開一支用蠟封住嘅酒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千祈唔好用刀刮晒啲蠟酒，直接對準個中間位置轉入去就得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示範下點樣拎個木塞出嚟啦。我就習慣咧，嗰個尖尖嘅咧就篤住個中間先，跟住先慢慢轉入去4圈半。好啦，掹第一次，掹咗半出嚟啦。再掹第二次，留返少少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點樣用亞蘇。不如我示範一次先啦。通常我開一支超過10年嘅酒呢，我都會用亞蘇噶啦。其實我1年幾之前都拍過一段片，
點樣開舊酒。今次呢段片可以話係一個加強版。咁若果真係開斷 chord 咁點算呢？大家可以睇返我較早前嘅一段片 Decant 嘅 Part 2。咁你見到我唔係用個手柄開嘅，我嫌佢太慢啦。首先就將長嗰啲叉插咗入去先，然後短嗰啲叉插埋入去，然後轉半個圈，令到個木塞同埋個玻璃分開，跟住就一路轉，一路用力掹上嚟。可能你會覺得我呢個方法會比較奇怪啲，但係當我隻手指掂到木塞，我就知道應該用幾大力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開一支舊酒老酒。咁而家喺我台面上面呢，有一支呢1994年嘅 La Chapelle Lambijon Haut-Brion。咁呢，如果一般嚟講呢，超過10年嘅老酒呢，我就會用牙蘇去開嘅呢一個。如果超過30年嘅話呢，就要出動 Durenne 啦。Durenne 係點樣嘅呢？Durenne 佢呢，一般嚟講都係有兩節嘅，一節呢，首先就插着佢先啦，擰咗入去先，跟住呢，就會係用呢一個牙蘇十字咁樣插翻入去，跟住就夾住佢擰出嚟。呢一個呢，只係一個輔助嚟嘅啫，穩定個 chord。呢一個先係要夾住佢抽出嚟嘅。咁而呢一個呢，揀嘅時候呢，係要特別用心啲，因為呢，佢一路轉螺旋呢，轉到去頂嘅。今日唔用 Durenne 去開，我用牙蘇再加個螺旋。呢個螺旋呢，就都係入到去頂嗰度嘅。首先拆咗個開先。一般嚟講呢，老酒呢，擠咗喺酒櫃啦，打橫瞓咗喺酒櫃啦，飲嘅時候一日或者半日就要拎出嚟凍高佢。咁因為呢，將嗰啲 sentiment 嗰啲酒渣就會落到去底嗰度。好啦，開咗啦，睇翻個塞嘅狀況。好，個 chord 係咁樣噶啦。轉入去，轉到底，你見到係轉到底嘅。跟住用牙蘇，首先插咗長嗰邊先，同樣咧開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垂直嘅話咧，係撳住嗰個樽，係隻手喐嘅啫。OK， 係咁樣嘅，成抽嘢轉一個圈，將佢同個玻璃分開，因為擺得太耐啊！1994年，而家係2025年，29年嘅時間。好。跟住成抽嘢開始掹啦，
慢慢去轉。呢度你睇到咧 ，zoom 大啲，嗰個螺絲咧係插咗入去嘅，突咗落去嘅。嗰塊片咧係喺側邊嘅。咁我而家繼續開出嚟啦。基本上最多都係用1分鐘嘅啫，只不過而家演示嚟講咧，就會用多少時間。到最後尾嗰步啦，我哋係要夾住2塊片咬出嚟。夾出嚟啦！1994就係咁樣啦，成個 Duran 嘅操作嘅原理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請俾個 like，訂閱我頻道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